大家好，又係我星星同大家職人吹水。大家好，咁啊早排就相當之炎熱啦，咁啊小弟又出去北角啊，又去柴灣拍嘢啊，咁啊當日啲天氣都係好熱嘅，咁樣好多網友都係好衷心地慰問地咁樣留言啦嚇，咁樣就咁熱天時咁樣就注意啲溫度啊，同埋飲多啲水啦。咁我就好感謝即係各位網友嘅關心。咁樣同樣地，亦係有好多網友就提及過一啲煲涼茶咁啊。咁熱天時咁啊，啲咩涼茶啱飲咧嚇？其實煲涼茶咧，問我哋啲廚房佬咧就真係最適合嘅。嗱，因為出邊街點熱都好啦，都熱唔過個廚房啊！咁我哋撈咗幾十年廚房，就真係感受好深刻嘅。咁之前都煲過不同類型嘅涼茶啊，又煲過啲香茅檸檬薏米水啊，又煲過啲牛大力土茯苓啊。咁今次呢一隻啦，大家睇片頭都睇到啦，哇！真係〜百花蛇舌草煲半邊蓮喎，其實係乜嘢東西嚟嘅咧？咁樣你而家睇埋佢嗰個成扎都唔知乜嘢嚟嘅喎。咁呢類型百花蛇舌草煲半邊蓮咧，喺我哋啲中菜廚師啊，去到天口咁熱嘅天時咧，我哋會成日煲嘅。我哋好多時去啲菜檔落單啊，我哋今日煲涼茶咁樣叫佢加啲百花蛇草啊、半邊蓮啊，咁樣就佢又會一齊送埋嚟。咁如果各位網友出去街市都係好容易買到啊，邊啲地方較為多啲啦，都係買啲牛大力土茯苓啊咁樣，佢都係會有啲綠綠地嘅嘢，咁你咪問一問佢咯嚇。甚至乎而家好多菜檔咧有得賣嘅。甚至乎有啲花檔咧賣嘅，價錢唔貴啊！呢啲咁樣有時6、7蚊一紮啦，咁樣咁上下啦。咁我呢度買咗約半斤到啊，都係12蚊。咁通常呢啲百花蛇舌草都係會夾埋半邊蓮嘅，其實係兩樣嘢唔同嘅嘢啊。嗱呢啲咧，佢啲葉咧就會多啲嘅。咁呢啲咧，佢又好似啲根莖類咁樣就多啲，呢隻就叫做半邊蓮，咁有啲就會叫做半枝蓮咁樣嘅。我哋通常都係叫做半邊蓮嘅。咁呢啲百花蛇舌草同埋半邊蓮啦，都係一啲好粗生嘅植物嘅。咁例如上一年煲過啲葛菜水啊嗰啲同啲野葛菜都係好粗生嘅。咁呢啲百花蛇舌草咧，早20-30年前咧就好多就話用嚟抗癌啊、防癌啊或者乜嘢啊，但係我哋就中意用嚟即係當係涼茶咁樣飲嘅。咁有咩好處咧？就係話，如果你近期出得汗多啲皮膚咁有啲唔係幾好嘅現象啊，啲紅疹啊、起咗啲疹啊，呢啲就最好啦。咁你有啲虛火上升啊、喉嚨痛啊、生痱滋啊，甚至乎一啲無名腫毒啊，都係相當之啱嘅。煲呢個涼茶唔係太難，最難都係清潔嘅啫。咁未清潔之前咧，睇下啲配料啊。咁浸咗有2塊嘅果皮啦，咁樣一個細個羅漢果。咁仲有啲半邊蓮啦，百花蛇舌草。煲呢啲新鮮嘅草嘅涼茶咧，呢啲唔係好靚嘅陳皮或者靚嘅陳皮就一定要落嘅，因為咧佢不單止佢有啲正氣少少正氣嘅功效啦，同埋佢又有啲咧即係中和咗一啲呢啲香草涼茶咧嗰啲草青味嘅。咁樣至於就放一個細嘅羅漢果落去，就攞翻個甜味啦，同埋煲羅漢果咧，糖尿病人咧都啱飲嘅。咁我呢啲塊陳皮或者果皮靚唔靚啊？咁大家梗係睇到，梗係話靚啦。咁一睇就知道
我早年自己嗰啲私伙果皮啦，咁啊而家年零2年啦，都係叫做果皮，3年先叫做陳皮。啊，咁啊洗呢啲百花蛇舌草半邊蓮咧，咁我哋有啲留意咧，就係話今次呢啲咧就即係個品質相當之好。但係呢啲越好品質咧，佢有時就會越黐得多呢啲咁嘅泥頭喺度咧。嗱，呢啲少少嘅泥頭咧，我哋就盡速就搣咗佢，咪就會比較難洗啲嘅。咁啊，呢半邊蓮我哋擺咗落去先。咁呢啲有冇話既定嘅份量咧？我自己就中意就7比3咯。咁樣就7份百花蛇舌草就對3份咁上下咯。其實你出去買都係一樣價錢咯，你可以叫老細幫你執嘅。咁啊，檢查過晒之後咧，咁我哋就行咗落去就浸一浸佢先。洗呢啲咧都係要有少少方法嘅。咁我哋又浸一浸鬆佢先，跟住咧我哋就要開個咁嘅花灑頭啊，要慢慢沖一沖佢。沖咗一次之後咧，咁我哋仲用一個揦嘅方式咁啊，養一養佢，咁啊揦起晒先。咁啊，見到呢啲咧有少少泥頭啊，呢啲根呢啲咧，咁我哋就搣咗佢咯。咁洗呢個咧，我建議大家攞入去浴室啊，用個大花灑咧，慢慢沖一沖佢，跟住先浸就好啲嘅。點解咁樣講啊？俾大家睇下。其實你買半斤咧，有2兩係沙嚟嘅，裏邊嗰啲因為突顯到咧，呢啲就真係相當之新鮮啦。咁我哋又開咗個大花灑，一路沖就一路洗，咁啊洗到點為之得咧？嗱，啲水會同你講嘅。咁我哋就都係用一個揦嘅方法。咁啊揦嘅過程當中咧，我哋都係要檢查下，睇下仲有冇啲泥頭啊，或者有冇啲雜草啊咁樣啊。咁樣啊，睇下啲水。而家都差唔多啦，冇晒泥咯喎。咁啊，頭先個盤底啊，仲有少少泥啊，咁而家就再做多次頭先嗰個動作咯。咁我哋一路洗一路浸，咁而家約洗咗700次噶啦，已經。大家就可以攞啲呢啲根部上嚟啊，佢都冇乜泥塵啊，咁就已經係代表係差唔多啊。咁我哋每一次都係慢慢洗，就慢慢浸啊。如果有啲較大啲嘅盤咧，咁就最理想嘅。咁樣點為之咧？嗱，而家啲水已經好清啦喎。咁樣每一次都係用一個揦嘅方法。你揦起晒之後，佢啲唔好嘅嘢咪沉底啦。咁跟住我哋就倒水啦，倒水再檢查下個底，最底嗰度冇晒啲泥沙啦，咁就為之 OK 啦。咁跟住我哋攞翻個大煲出嚟，咁我哋又落翻約4公升到嘅水。你唔好睇少嗰度煲半斤啊！其實呢啲百花蛇舌草半邊蓮咧，佢新鮮煲咧個功效係好犀利嘅。咁我放咗4公升水後，咁啲陳皮或者果皮，我哋都係要凍水落去煲嘅。咁啊，仲有乜嘢凍水去煲咧？洗乾淨個羅漢果咁我哋都係要整爛佢嘅啲羅漢果，咁佢先容易出味嘅。咁而家我哋就等佢煲滾佢先。咁樣啲水滾緊之際，再同大家就吹多2嘴啊！咁樣呢啲百花蛇舌草半邊蓮咧，都係相當之寒涼嘅。咁而家呢啲日日30幾度咁樣呢啲天時咧，咁夏天。咁你1個月煲1次或者煲2次 ，OK 啊，冇問題啊呢啲。咁煲呢類型新鮮嘅百花蛇舌草半邊蓮咧，咁有啲就係直頭當係滾湯咁樣啊，即係凍水又擺落去咁樣，跟住滾水落糖咁啊，煲佢半個鐘頭咁就 OK 啊。但係我自己就中意啦，滾水落。咁我就中意加埋啲果皮啊、羅漢果落去，就煲咗佢先。咁兩者有啲咩分別咧？頭嗰種方法，佢個草青味咧就會比較重啲嘅。咁我今次滾水落呢個方法咧，佢個草青味咧，佢就冇咁重嘅。但係你就要煲多15分鐘啦，約煲45分鐘咁上下。咁呢個涼茶
你出街係好少機會會飲到嘅，甚至乎你去到啲酒樓啊、打邊爐啊，咁啊一般嚟講都係捉隻茅根啊咁樣啊。咁如果有啲私房啲嘅湯水或者涼茶嘅牛大力普茯苓啊，煲啲入地老鼠啊咁啊，通常嗰啲都係比較賣得錢嘅。咁呢隻就好少人煲啊，即係我覺得佢主要係即係個名啦，個名就會有啲就嚇親人啦。好，仲有咁一路煲又一路吹啊。咁呢啲百花蛇舌草啊，咁除咗有新鮮啦，咁仲有乾品啊，大家唔好介意啊。咁煲緊涼茶又肚餓，咁屋企烹調煮食，咁都係輕輕鬆鬆就可以啊。咁題外話，因為我哋做廚房嘅，喺個廚房嗰種艱辛咧，我哋就真係好明白、好清，即係好感受好深刻嘅。咁喺2年前啦，咁我睇下鼎爺咧，佢曾經有個鏡頭咧，就係話喺個廚房嗰度做嘢好辛苦，跟住煮好多嘢，咁自己匿埋一角食麵包。咁呢啲鏡頭咧，我哋自己就好深刻嘅，歷歷在目嘅，因為我哋成日都係咁。咁點解？熱啊嘛，出得汗多，飲水都飲飽啦。咁吹到大話西遊啦，咁翻嚟啦。咁講到呢啲，除咗有新鮮之外，仲有乾品嘅。乾品喺邊度買咧？一般賣中藥嗰啲鋪頭啊，我都會有嘅。咁乾品嗰啲就成紮草咁嘛，啲係乾晒啦。咁煲嘅方法都係一樣，都係用浸洗啊，咁樣洗乾淨佢啊。乾嗰啲咧就比較容易處理啲。咁我都係建議大家煲羅漢果啦，咁樣就嗰塊果皮就唔使落噶。但係如果煲乾品嘅，可以搭少少甘草片落去。咁第日再煲啲乾品涼茶先，再同大家又講講，即係搭啲甘草片落去，咁個作用係啲乜嘢啦？咁吹下吹下，又掛住倒米咁樣，嗱呢邊啲水又滾啦。咁滾咗去之後啊，咁我哋就趁佢大滾，咁我哋就將所有嘅百花蛇舌草、半邊蓮，咁我哋就擺晒落去。擺咗落去之後，我哋保持住一個猛火煲滾佢，約莫用猛火滾佢15分鐘。嗱，呢15分鐘嘅作用咧，就係將所有嘅佢百花蛇舌草啊嗰啲咩味道啊，咁就滾咗出嚟先。咁剎那間用個中大火又煲咗15分鐘啊！咁我哋嘅目的咧都係煲到啲百花蛇舌草啊、半邊蓮啊，就煲到佢有少少嗱呢啲黃冚冚啦，咁就即係代表佢又出咗啲味㗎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就繼續冚翻埋去，咁校翻個煲湯火爐，再煲到去30分鐘。咁煲緊當中又同大家再吹多幾句啦。如果大家買唔到新鮮嘅，買到啲乾品嘅，咁都係洗乾淨晒，一齊凍水落去煲。煲呢啲新鮮嘅就滾水落去煲啊！呢啲係我星星就一啲自己嘅心得啊，同埋竅門啦。因為如果你煲呢啲咧，如果你凍水落去一齊煲啦，以前啲老人家咧，你一煲嗰陣時啊，你已經聞到好大陣嗰啲草青味啊，會煲咗佢出嚟啊！咁樣你凍水煲你係快少少，但係嗰啲草青味就會好犀利咯。同埋你有泡，你又會畢咗佢啦。同埋再吹一吹頭先甘草嘅問題啦，因為好多網友都話你成日講完你都唔記得嘅，係啊，好多時都唔記得。嗱，甘草咧，佢主要嘅作用咧就係話佢有一個藥引嘅作用。點為之藥引作用咧？咁樣好多時咧，我哋會焗啲花旗參水飲。花旗參水咧，我哋都會抌兩塊甘草片落嚟。嗱，不單止就會增加嗰個花旗參水個香味啊，其實甘草亦係有佢自己一啲保健作用啊。最主要咧，即係甘草咧會帶出一個即係藥引嘅作用啊，加速嗰啲花旗參水嘅功效啊。因為我哋啲廚房佬不單止成日煲涼茶，我哋會成日煲啲花旗參水飲嘅，即係特別係你煙酒過多啊咁啊。
咁用個中慢火剎那間又煲咗半個鐘頭啦。咁啊，全程已經係超過45分鐘啦喎。咁我哋啊望一望乜嘢模樣先，哇，已經係好濃郁啦。咁啊攞出嚟呢度睇啊，睇得清楚啲啊。點解話係濃郁啊？係啲色濃郁，因為煲羅漢果啊嘛。咁呢個百花蛇舌草啊，咁我都係建議煲羅漢果嘅，個色好睇啲。咁樣或者係煲片糖啦，咁我又唔係好建議落啲白砂糖落去嘅，即係煲完出嚟好啲青草色咁啊，你又有啲卻步啊。咁啊，筆起少少俾大家睇下，即係個色有幾靚。咁喺隻玻璃杯嗰度睇啊最好啊。落咗半斤啫喎，唔係好多啫喎。我煲出嚟嗰啲色水，全部都係靠晒羅漢果啊。好，咁一個百花蛇舌草煲半邊蓮加羅漢果，咁啊少少果皮，咁啊呈現眼前咯。如果近期曬得多、出得汗多，有皮膚有時候痕癢啊。咁樣拗到又有啲損啊，咁樣有啲類似有啲汗腺啊嗰啲出嚟，咁又啱晒啦。咁樣又喉嚨痛啦嚇，咁可以煲啲嚟飲下咯，都係好簡單嘅啦。如果啲外國網友買唔到咁點啊？試下買啲種子翻嚟煲啊，好粗生嘅咋呢隻嘢嚇。咁啊，中意飲涼茶網友俾個 like 個星星啊。咁啊，中意職人出咗網友訂個職人出咗個頻道，或者兩隻都中意嘅，咁麻煩你加我頻道會員啊，繼續吹水啦。呢輪外景多啊，咁我就噓聲飲翻啲涼茶先。咁下條影片再同大家吹過，拜拜。中意就俾個 like，訂閱我個頻道，幫我星星分享下。follow 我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，拜拜。